喂，走啦走啦。係咯，佢哋都出晒。等陣，不如傾埋先。好，傾埋先咯。Hello，大家好，我係咖喱，我係阿樂。我係阿婆，我係劉啊。咁今日咧，我哋就精選咗3套戲同大家講下啦。呢個亦都係我哋第一次喺應該一集入邊會講3套戲嘅。咁呢3套戲都相對比較輕鬆啦，因為我哋覺得之前講嗰啲戲可能都有好多嘢可以分析啊咁樣，即係可能有好多內心嘅獨白會睇完之後想講。咁今次呢3套戲就係比較輕鬆，同埋想大家睇完都係會開心離開個戲院嘅，係啦咁樣。咁分別咧就係呢個雙喜啦、UFO 離奇命案同埋一個部門的誕生嘅。咁咧就慎防有人未睇過呢3套戲啦，我哋都會各自簡介下先嘅。咁首先我哋想講嘅應該就係 UFO 離奇命案啦。佢咧就係講 Rance 咧就係作為一個 KOL 啦，咁佢咧就為咗吸 like 拍片咧，咁就想其實somehow叫做整蠱佢男朋友，即係凌文龍嘅。咁佢咧就買通咗一個作為臨時演員嘅陳湛文啦，咁就想夾埋去整蠱佢男朋友凌文龍啦。咁但係咧就意外發現咧，佢男朋友咧不為人知嘅一面，就係佢咧竟然同一單兇殺案有關喎。咁呢個故仔咧就係根據呢一樣嘢咧發展落去嘅。咁至於點解同 UFO 有關咧，就大家可以去睇下就會知㗎啦。係啊，我覺得幾搞笑嘅。呢個係 UFO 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喺入邊。係咯，你哋係啊，我其實睇完之後我就係得4個字嘅 comment 就係乾淨利落啦。因為我真係好少睇完一套戲之後係完全冇乜嘢好想去 comment，因為我覺得佢所有應該有嘅元素都係齊全咯，而且亦都冇一啲做多餘嘅嘢去令到人會覺得唔舒服，揞住，所以我覺得就係好笑啦。然之後情懷係啱啱好咯，即係以佢呢個想不斷去搞 punch 搞笑，然之後又有一相對嘅即係一咁簡短精幹嘅結構啊，劇本嘅結構。咁然之後佢有適當嘅情，咁我就覺得係乾淨利落咯，所以係啊，佢維持得好好啊！我記得係少有近年嘅 around 90分鐘就完成咗，但係呢90分鐘係真係冇悶場，我係有不斷咁笑，我同場都係大聲咁樣笑，呢個真係我覺得係主演即編劇當然成件事係 set up 得好啦，同埋但係就係主演嘅嗰種搞笑嘅功力，我覺得好好啊，係。冇錯，我係大讚呢個陳湛文嘅搞笑嘅功力。你係睇到人哋個 body 之後大讚你啊嘛？唔係，前面咧，我覺得其實佢不斷作為一個即係鍥而不捨嘅演員，想去即係對於嗰個角色嘅所有動機啊，嗰種劇本嘅執着啊，然之後自己又諗點樣可以去搞一個角色更加有說服力咧，即係呢件事我覺得係唔係個個做到咯，同埋我覺得之後佢用佢出色嘅身軀去身體搞笑呢件事，我覺得都唔係易做咯，所以係好啊，非常好。係，我覺得佢哋都係陳湛文真係好，真係好笑。我啱啱因為你喺度講嘅時候，我又個腦撈翻啲片咧，都真係好好笑。係因為成件事都好簡單嘅，我就覺得咁嗰個劇情咧都有少少叫做expected 咗啊，即係我會知道，即係譬如佢我唔劇透太多啦，慎防有人未睇，咁佢中間會有啲時間上嘅標示啦，咁你會好自然就知道可能佢會之後想講翻啲乜嘢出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就算喺咁 expected 嘅情況之下，嗰個喜劇嗰個效果都好出啦，因為我睇嘅時候咧，咁我唔記得咗我喺邊度睇，但係嗰個場咧都算係 full 晒嘅，咁要笑嘅位咧係大家一齊笑，因為其實我覺得笑片有時咧好驚落入咗一個好尷尬嘅位，就係可能一兩個人笑啊咁樣嗰啲，但係冇呢套係基本上我要笑嘅位就係全場大家都一齊爆笑啊，所以我覺得現場氣氛係好好啊，即係好似好耐未試過，一嚟自己喺戲院大笑咁開心啦，咁二嚟就係連身邊嘅人一齊笑，咁我就覺得呢個現場氣氛好好啊，係。
你哋睇嗰場係咪都係咁？係啊係啊，都係全場一齊笑嘅。係，我覺得呢個都偏向簡單直接搞笑咯。因為其實劇情都係不斷即係講翻唔同嘅視角咁樣啦。但係就係每一個視角或者每一日出翻嚟咧，重複得嚟又好笑。我覺得係啲演員嘅演技打救啦。我覺得有少少呢個成分嘅，有時係即係唔同嘅角度演繹出嚟嗰陣時，原來呢個角色做某個表情或者係某個設計咁樣係，即係每一日都有唔同嘅搞笑位啦，所以我覺得都輕鬆好笑嘅，成套整體嚟講。係，咦？你啱啱咁樣講完之後咧，我就突然間諗翻，其實仲要係冇一個位係由陳湛文個角度出發噶嘛，即係佢係不停穿插，淨係喺Rancy 啦，跟住然後就係令文龍同佢個 friend， 同埋最後我記得佢叫林子傑，係啦，跟住之後再係林子傑嘅 perspective 咁樣，所以基本上陳湛文係冇一個自己，但係佢係非常之重要又非常之吸睛，係啊。咁另外同樣作為笑片，跟住就係有一個部門的誕生啊，係啊，我睇嗰陣嗰個現場氣氛都 OK， 都係有人笑嘅，係。係，因為呢套其實都黑色幽默啦，咁樣其實我睇嗰場都笑聲不斷嘅。咁簡單講一講個故事簡概啦，咁就係講緊其實呢個取材於一個真實嘅事件嘅，咁就係講緊2014年有線寬頻要 cut 台事件啦，而引發嘅一個持刀傷人啦，咁樣咁。故事都係講緊一個市民啦，普通嘅市民為咗要 cut 台而行咗入去客戶服務中心啦，咁但係陰差陽錯就變咗一個持刀傷人事件咁樣啦。咁成個電影就係睇緊喺嗰個電視台入邊點樣，即係幾個人物喺入邊點樣將一個普通嘅要求 cut 台變成一個需要警方介入嘅持刀傷人事件咁樣，持刀威脅挾持人質事件咁樣嘅一個過程啦。咁我睇嗰陣時都覺得荒謬得嚟，都即係戲院入邊都係笑聲不斷嘅咁樣。我嗰場都係，其實都幾即係我覺得我笑嘅位同其他人笑嘅位都有啲似嘅，咁即係嗰種大家一齊喺戲院入笑嘅，其實加上我覺得個氛圍感會更加好咯，即係好似一開頭有一兩場戲，即係都有啲 get 地咁樣啦，咁樣就講唔講得劇情我哋少少啦咁樣，總之就係有個角色做一啲行為之後咧，咁但係就我相信係大家會會心微笑嘅咁樣啦。咁我聽到大家一齊笑嘅時候，嗰我就覺得呢個位好似都即係其實更加好笑，即係其實都簡略得好簡單，我要直頭唔到入唔到。我直接講啦，就係有一個演呢個警察嘅角色，咁佢因為佢咧就 miss 咗自己嘅號碼，所以佢就拎咗佢個 pass 出嚟就話俾我插隊咁樣，跟住白子飾演嘅職員嘅角色就話唔好意思啊，先生，你都係要重新嚟過啊嘛。跟住嗰位係唔止我個笑，我聽到大家都有笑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快樂係有感染嘅，即係當你聽到其他人都笑嘅時候，你都會放膽咁去笑。我覺得都幾即係我已經好耐冇喺戲院度叫大家一齊笑，我覺得其實個感覺真係幾好咯。係，我都好中意呢個感覺，即係你笑嗰陣唔止得你一個笑咯，原來你係真係要喺個現場氣氛，你同大家一齊笑。我覺得呢個係戲院嘅目的咯，即係亦都係戲院先可以做到嘅嗰個感染力咯。其實成件事係好歡樂㗎，你咁樣一個愉快嘅氣氛出嚟，跟住我就會覺得，如果一個部門嘅話，我覺得最搞笑咧係我會簡介多啲嘅，就係咧係呢個阿倫同埋白子嗰場，我就覺得好有感覺啊！嗰種兩個挑機嗰場啊，係因為嗰場咧就係冇乜動作戲嘅，咁純粹係文字嘅啫。咁而且佢哋兩個咧仲要唔係同場添，但係咧我覺得做到嗰種感覺係好緊張得嚟又搞笑咧，我真係覺得佢兩個嘅幽默細胞係好高啊！佢兩個演得好好，同埋嗰場嘅節奏感我覺得幾好，即係個白子一個電話搶過嚟，跟住就開始好認真咁樣開行佢個專業 mode 咁樣行，跟住我就覺得跟住角色就係即刻有反應啦，兩邊咁樣，咁你就會覺得其實呢個對戲感我真係覺得幾好嘅。係啊，你仲要想像喎，佢拍嗰陣一定唔係話我喺隔離就完成㗎啦嘛，係真係佢哋自己憑空想像，係啊，
所以我都係啊幾正，同埋我覺得另外一個位我覺得幾好睇嘅位就係、梁雍婷個角色佢係一個警察啦，咁佢去到後面佢就開始幫手去解決呢件事，佢就去逐個訪門拍門嗰個啦。咁我就覺得我覺得幾好睇嘅位係因為有陣時可能會場口比較長，但係佢呢個場口佢個節奏好快，佢就係、推門入去解決，推門入去解決就好快節奏不停去就係、但係亦都同時間亦都因為佢推咗好多次門啦，咁同時間亦都展現到嗰個想 cut 台嘅難度啊！哇，佢就算真人去 cut 台，特事特辦都要搞好耐先搞到，即係嗰種困難同埋佢，但係佢都冇將呢件事拖得好慢，佢冇喺每一個入咗去之後，仲要演一場戲，佢冇，佢基本上係簡略咗入邊嘅嗰場戲就去啦。我呢個節奏感都幾好，對我嚟講係，所以我覺得佢整體上其實佢成個劇本嘅節奏感我都覺得幾好嘅，即係一開頭嘅笑唔會拖好長，就開始出 punch 啦笑啦，跟住就好快入咗戲肉啦，即係男主角嘅出現啦，跟住就開始一連串嘅持槍挾持人質啦，咁跟住佢就慢慢滾落去啦，跟住到我覺得對到過大半啦，就開始推返啲原因啊感情位啊，就係、呢個戲嘅事件嘅起因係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啊？唔係再慢慢解橋。其實我覺得 so far，我覺得個劇本真係節奏感好好，寫得非常之好。即係因為呢個編劇都係一個出名嘅編劇啦，可能我都覺得都係有翻咁上下功力嘅。但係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啦，我覺得喺都尾段㗎啦，就係謝君豪入咗去同男主角戴玉琪。即係兩個人好似要談判嗰場，我覺得有少少可惜嘅。自己對於嗰一場，因為我係想睇就係一個普通嘅市民戴玉琪啦，咁樣同一個象徵住財團大財團嘅謝君豪嘅對戲，或者係佢哋兩個究竟係可以點樣談判咁樣，但係最後係扭到即係總之會殺出一個殺出一個。人物啦咁樣，跟住又好動作奇怪地就到做咗最後嘅結果啦，係有個意外出嚟啦。咁呢個位我自己係覺得睇嗰陣時係有少少可惜嘅，因為我覺得嗰個重點錯咗嘅感覺，或者係唔係我覺即係有少少奇怪啊！即係將成個即係由頭睇落嚟嗰陣時覺得係咪真係要咁啊？咁樣有呢種感覺嘅，有少少奇怪嘅。但係整體嚟講都 OK 嘅咁樣。因為你係冇expect 嗰個角色會喺嗰下做呢樣嘢噶嘛，係咪啊？即係我知佢應該會做啲嘢，但係我唔想佢唔想佢做嗰件事，即係因為其實個動作嘅設計都令到佢其實成場戲嘅出現係有少少突兀同埋好奇怪嘅，而導致咗最後嘅結果咧係更加覺得好即係個感覺係有少少奇怪咯。所以我就覺得個尾即係呢個位我好似覺得可唔可以即係可唔可以再好啲咁樣？你頭先講嗰陣係話你 expect 佢即係會嗰個角色出嚟做某啲嘢啦，但係其實你問我咧，我係冇 expect 到，因為我都冇 expect 到。係啊，佢睇得勁細嘛，因為啱啱講嗰陣佢已經 expect 咗，佢彈出嚟嘅時候，我係咁樣點解？因為你問我就係、好似阿立話齋，去到最後啦，係一個小市民對決一個大財團，咁我就會 expect 啦，可能係得翻佢哋兩個嘅互相鬥啦，咁同埋就係有少少謝君豪個角色嗰啲位咧，我係有少少好似咁快就甩水啦，即係雖然係有支槍，我明嘅，咁但係你都作為一個即係見慣風浪嘅大老闆啦，當然呢啲風浪唔包括支槍啦嚇，咁但係佢竟然自動申請得入去，佢又知道，咁我以為佢會再有多啲把握啊，或者辦法或者叱咤風雲啲，咁原來佢最尾就係都係每個人係有個價嘅，咁我覺得呢個 OK 嘅，咁但係其實我而家啱啱咁樣諗翻，可能佢會唔會再有啲咩後招啊？咁但係反而原來佢冇，咁我就係有呢個位係有少少失望，即係佢未夠萬全咁樣入去，都有少少魯莽啊咁樣睇，係。同埋嗰個位嗰陣時戴玉琪佢本身有個掙扎位啊嘛，即係當謝君豪開咗個條件之後，其實佢係有動搖或者係掙扎，或者係我嘅觀眾期待緊佢究竟會點樣選擇咧？因為由頭到尾其實都係佢因為佢而引發咗連串嘅事件啊嘛。咁我作為觀眾，我會想睇佢嘅選擇啦。但係突然之間殺出嚟嘅一個角色，好似阻止咗成件事，或者將成個結局都
定咗，嗯跟住我又覺得有少少俾我嘅感覺有少少就係覺得好似冇嗰種有始有終嘅感覺，係啦，所以但係都叫做有個意外嘅結果啦，咁樣即係只不過係我覺得好似即係自己有少少覺得奇怪啫咁樣。其實我都冇諗過佢會死，講真，即係我以為但係係唔緊要，大家當冇聽過，大家轉開去睇，係啊。OK， 好，唔係冇死到，唔係好啦，唔緊要，相信睇嘅時候大家都會睇。但係我覺得嗰個位係 out of respect 嘅，即係係嘅。但係我覺得呢本身呢場戲我自己睇落去都 out of respect 嘅，即係正如頭先所講，我都以為大老闆出招會再狠辣啲佢哋啲對白會再有啲肉啊咁樣嘅，但係其實佢都比較算係諗住用錢去答佢啦。咁我覺得係都係一個手法嚟嘅，咁但係只不過我本身以為係一場點樣嘅戲咧，原來佢都算係 out of expectation 咯，即係我原本以為嘅一樣嘢，佢都完全係同我想象中有啲唔同嘅咁樣。因為講到 expectation 咧，就係我發現一個部門同埋 UFO 對於我嚟講咧，都係一啲劇情上啦，或者某啲位上咧，我都會覺得有啲 expected 嘅位。咁但係我就發現咧，原來可能就算你 expected 嘅位，都會即係嗱，譬如一件事，如果你預先到佢會發生，咁可能你未必會有任何即係太大嘅情感啊，即係笑又好，唔笑又好，開心又好，唔開心又好。咁但係原來喺呢個即係咁樣戲院睇嘅時候，就算一啲 expected 嘅位，都可能會引到人笑。我覺得呢個位係好有趣啊！你問我嘅話，因為譬如你睇笑片，可能你好驟忌我要諗定佢之後會發生啲咩，咁跟住我之後笑唔笑？但係我發現原來係有啲位係我都 expect 咗佢會發生嘅，咁但係於我嚟講，佢就未必會成為到一個笑位啦。但係原來我現場反應都會有其他人笑，咁我就覺得呢樣嘢都好有趣。因為其實你問我，我覺得如果咁多類片種啦，即係無論係愛情啊、懸疑啊點樣都好，其實我自己覺得最難係笑片，因為係好難預測啊。有時你自己覺得好好笑咁。其他人你點知現場嗰啲人笑唔笑？所以如果到現實啦，同埋有啲人又會估你之後想點咧，我估到我就唔笑噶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好有趣，佢又即係笑片又好難，一嚟好難度啦。咁但係二嚟就係佢哋出到嚟個效果，我覺得都係唔錯咯。即係因為大家綜合咗都係現場好多人笑啊，好多人中意啊咁樣咯。同埋我覺得有一個位就係我覺得而家笑片係比起以前係唔需要鋪咁多，反而 punchline 係。輕輕一推就係咯，即係你一嚟就要出咯，就唔好擺太多，因為我頭先話齋，即係如果你擺太耐，其實觀眾睇得多咧，又 expect 咗咧，咁就變咗唔好笑。所以我覺得反而係呢兩套我都係覺得，反而係唔鋪得咁強嘅笑係對我嚟講係比較好笑嘅地方。但係其實你問我，我覺得 UFO 係就係擺明車馬要做到你笑咯。而呢樣嘢我覺得係成功啊，因為其實真係好耐冇睇過一套港產片係即係去翻以前90年代嗰種，就係以笑片為主軸，就係唔需要講其他嘢，我就係想整好多個方法令到你笑咯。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好耐都冇見過咯。而即係我覺得一個部門的誕生佢都係。我會覺得佢除咗笑之外，佢都有啲嘢想講俾你聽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即係又同 UFO 齋想你笑好純粹嘅笑又有啲唔同咯。即係我覺得呢兩個 approach 當然都有佢即係可取嘅地方啦。但係即係點樣都好，我覺得要盛讚呢兩套嘅就係都好似同近依5、6、7、8年嘅港產片都係有一啲唔同嘅風格走咗出嚟啊！呢樣嘢我覺得係都係樂見嘅咯。咁你覺得係會唔會嚟緊即係有個轉變咧？即係可能因為以往啦，咁大家都會覺得咩鏗鏘集式啊嘛。咁但係既然呢兩套開始即係大家會見到有少少唔同嘅話，咁會唔會開始其實嚟緊會係一個轉變？即係可能港產片嘅路嘅方向就可能轉去呢邊多啲咧，即係可能唔使下下都比較沉重，但係會希望大家係笑中有淚咁樣離開戲院咁樣咧，即係又可以有啲佢想講嘅嘢，但係大家係歡樂地接收嘅信息咁樣。但係我覺得又唔係去到咁嚴峻喎，因為其實我哋每年都有好多唔同嘅賀歲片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賀歲片嘅習慣啦。譬如今年我都睇咗咁多部啦，咁
我就覺得其實都幾好笑嘅。我啦係可能因為加上新年啦，咁就睇戲真係純粹想得個快樂嘅啫咁樣。咁我覺得我睇嘅時候我都覺得幾分嘅，係啊，即係對我嚟講係幾分嘅咁樣。所以我又覺得未至於去到好少嘅。不過可能真係除咗賀歲檔期以外嘅笑片，即真係比較少啲咁樣。所以我又覺得可能真係唔係淨係賀歲片先需要好笑，可能我哋香港人都係平時都需要一啲好笑嘅、開心嘅咁嘅一啲電影啦。係啊，係如果向呢個方向行，你覺得 O 唔 OK？即係開始轉一轉個形式，即係翻去可能90年代會多啲輕鬆啲氣氛啊，多啲笑位啊咁樣嘅戲，你又覺得 O 唔 OK 咧？呢個當然係希望啦，因為我覺得都即係可能社會議題多咗啲嘅，近年係咁其實一個部門其實都係少少時事啦，但係佢又用咗另一個角度，即係黑色幽默啊、荒謬啲嘅角度嚟講，咁我覺得係即係睇到一個唔同嘅方向咯。所以如果之後多啲嘅話都幾好嘅，因為起碼戲院係多啲笑聲咁樣。笑聲，每次你講呢個都想 call 出嚟，係我哋原來係仲有一套未講，係仲有係仲有一套雙喜，咁雙喜係一套台灣嘅電影啦。咁其實但係佢入邊咧都有香港嘅，就係我哋余香凝，佢其中都有余香凝同埋田啟文都有喺入邊飾演啲角色嘅。咁我講一講雙喜本身講咩先啦。其實就係由劉冠廷飾演嘅一個準新郎啦，叫高庭生。咁佢因為從小父母離異啦，而且關係好差，所以佢決定要一日之內搞2場婚禮去滿足佢父母之間嘅各自嘅期待。咁我嗰陣時睇咧。其實咧，大家都可以喺 Netflix 上面睇到嘅，因為佢而家已經上緊 Netflix。咁我嗰陣時睇嘅時候，因為我係一開始已經睇咗個 trailer 先嘅喺戲院度。咁我頭先睇完之後，我就覺得呢套戲一定，即係我睇嘅時候，我係有少少 expect 佢係一套輕鬆啦，有啲搞笑啦。一開頭都有少少，即係你知啊，大家想象中2場婚禮就會好滾水淥㗎，好忙啊咁樣。咁但係去到後尾，佢亦都講翻男主角即係劉冠廷佢飾演個角色入邊嘅一啲父母離異，所以帶俾佢嘅一啲傷痛啦。咁我覺得亦都佢演得好好啦。咁當然係佢令到我亦都感同身受，就係其實有陣時小朋友夾喺2個大人之間嗰種，佢又好想2個大人都 appreciate 自己，但係又做唔到喎。咁佢都好痛苦嘅嗰啲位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其實對我嚟講啦，但係我自己睇到有眼濕濕嘅位，全部都係田啟文同埋余香凝嘅片段，因為可能我本身係一個女仔啦，咁所以我好有質疑你嘅係啊，咁所以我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之下，即係啦，咁我睇嘅時候就會，雖然我自己就未必經歷到呢啲人生階段啦，咁但係我會見到佢個阿爸對佢個女嘅一啲嘅説話嘅時候，我會覺得係一個純粹嘅愛咯。咁我覺得其實呢個劇本本身都好好咁對比咗2個家庭。我覺得佢咁樣 set up 其實係有啲特別嘅，就係因為其實你見到余香凝角色佢都係得一個阿爸啫嘛。咁但係反而劉冠廷係父母都喺度，但係其實劉冠廷係得唔到愛嘅喎。佢個家庭其實係冇乜愛俾佢嘅喎。咁反而係余香凝呢個角色，佢入邊同田啟文有2場戲都係講緊個女要出嫁，所以個阿爸對個女嘅期望或者係佢對嘅愛。譬如有一場戲就係斟茶啦，咁田啟文角色就係一定要同個女講一啲嘢啦。咁嗰場戲我已經有啲眼濕濕，就係因為你 feel 到個父愛啊，佢對佢個女嘅愛係有幾多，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唔算係主線嚟嘅，但係呢個支線令到我睇得出余香凝呢個角色點解佢會成為一個咁樣咁有愛，係啦，咁有愛同埋咁 support 佢老公嘅呢個角色。因為其實成出戲睇落去啦，我係覺得劉冠廷角色真係有啲令人討厭啊！係啊，即係呢個老公話你做成咁㗎，你搞到啲事咁㗎，你搞到咁煩㗎，即係都會有呢個感覺嘅。但係你見到余香凝角色，佢一直 keep 住 support 佢老公，因為呢個係我哋嘅婚禮，我哋啲咩，佢好 support 佢老公。無論佢老公提出啲乜嘢要求，佢都話好，我去做，我哋係辛苦啲都去做。其實我覺得就係用緊2個家庭嘅對比咯，即係一個有愛嘅家庭會滋潤咗一個能夠去正面或者係可以快樂地去面對，或者係叫做用愛去包容一切嘅人。然後男仔嘅角色，劉冠廷嘅角色就係因為佢缺乏愛，一直都缺乏，一直都好想得到佢父母嘅認同，甚至乎佢2場婚禮點解要有2場啫？就係因為一場係為咗阿爸搞，一場為咗阿媽搞，冇一場婚禮係為咗佢本人搞嘅。咁所以我覺得係 exactly 係用家庭嘅背景去對比咗呢件事。所以我嗰陣睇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劇本都即係我覺得對我嚟講呢個劇本係一個好好睇嘅劇本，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用一啲對比去令到呢2個角色好立體。
我一度睇嘅時候，我都係淨係得一句嘢喺我個腦海度盤旋，就係嗰句咩啊？快樂的童年治愈一生，然後咩話一生跟住嗰個治愈個唔咩不幸嘅童年類似啊，係咪？跟住就話唔知不幸嘅童年要用一生去治愈。係啦，跟住唔知快樂嘅童年可以治愈一生。係啦，類似咁嘅，我成嗰度都即係呢一句嘢，因為學阿婆話齋係嗰個對比好明顯啊，佢哋兩個嗰個家庭上，而我都係好中意余香凝嗰個一嚟嗰個角色啦，同埋佢同爸爸嘅互動啦，我覺得係真實得嚟都係感動嘅，因為真係 feel 到爸爸係衷心愛自己個女啦，雖然好麻煩啦，好似好屙過好多嘢整咁樣。但係佢嘅 Ogo 好多位都係想個女更加幸福嘅，我覺得係啊，即係堅持一定要揾邊個嚟做好命婆啊，或者係堅持點解佢哋要同一日呢個吉日，係因為希望佢哋兩個以後嘅人生過得更加好。我覺得呢啲即係都係嗰句啦，真係好煩啊！但係佢真係又係為你好喎，咁嗰啲真係好棘嘅位啊。係呢啲係老一輩先會㗎，我覺得有時係我咁樣睇完啦，我就會覺得，唉，如果即係之後如果連跟住我哋嘅下一代嘅話，我哋可能已經唔會有呢啲嘢，但係我覺得呢啲嘢somehow都係代表住愛咯，同埋做咩係認唔認同咧？係我認同。係我見你有啲恥笑我咁樣。冇，其實我覺得反而就係一個咁，即係覺得佢成功個位都係一個學你話齋都好似預咗會有啲咩事發生。其實你都預咗最後尾兩邊門一定係會失敗㗎啦，呢個咁嘅拐界，然之後都點穿嘅啫。係啊，點穿啊，點樣收尾啊？我覺得即係一個位，我覺得都幾出乎意料嘅，就係即係可能你都會諗啊，係咪阿劉冠廷會睇兩邊都穿咗之後，係咪有人會做到一啲嘢係會令到阿爸阿媽就即係起碼都為咗呢個婚禮而去握手言和？係啦，但係又冇喎，即係呢個我覺得係非常之現實係咯，即係冇去太夾硬，而呢樣嘢我覺得亦都係跳出咗觀眾預期嘛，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幾得意嘅一個 approach 咯。佢阿媽都算讓咗步嘅，我覺得你問我最後，即係佢都有同老豆 high 翻啦。雖然老豆唔理佢咁樣，我覺得都算係一個小進步咁樣。雖然我知即係話，如果幻想戲愛，可能即係其實佢哋都唔會再有任何交集㗎啦，或者點樣。但係我覺得都算係一個叫做即係叫做最後真係為咗個仔去做一件事啦，即係唔使下下去到話咁我哋再坐低同台食翻餐飯啊！我覺得有時呢個小嘅讓步啦，咁可能其實對於佢哋爸爸媽媽嚟講唔算啲咩，但我覺得對於阿仔嚟講，其實可能已經都鬆動咗一分㗎啦。其實我覺得就算做俾個仔睇都好啦，但係呢一個動作都somehow叫做安撫咗佢，令到可以佢冇再咁 tense， 或者係至少呢場婚禮有一個叫做好少少嘅 ending 咯，因為中間即係係咪講唔講得㗎？就係佢哋其實都即係大家都知原來有兩場婚禮嘅存在啦。咁佢哋當然係兩邊都唔順超啦。咁但係因為阿仔仔中間又有少少好似發癲咁樣啦。咁係啦。咁我覺得佢哋即係雖然話佢哋冇愛，但係佢哋somehow最後都有為咗仔仔而各自叫做讓步，或者各自叫做收斂下啦咁樣。我覺得又未至於完全冇愛嘅咁，但係當然啦，呢啲嘢對比嘅啫，即係余香凝嗰邊太多愛啦。咁你呢邊我覺得有少少，起碼如果真係以現實情況咁樣嚟講，個仔最後應該都收貨，我覺得，或者個新抱都會覺得起碼即係叫做開心，即係叫完得無太肉酸啦，成件事咁樣咯。同我頭先咧咖喱講完之後，我諗翻起我哋之前另外一套戲嘅討論就係情感嘅價值。咖喱有講過一樣嘢就係話究竟父母留俾子女嘅傷害係咪要講一世啊嘛？我哋嗰陣時情感價值我哋有講過呢個 point。我覺得呢套戲 exactly 係回答咗嗰陣時嘅問題，就係唔係啊？喺你結婚嗰下，你可以選擇放低嘅。其實都唔係一定結婚咁點啊？就冇得重新開始。咁唔係咁講嘅，即係純粹係會即係覺得係。因為劉冠廷個角色佢係其實佢係一日之內發生，咁總之佢呢一日真係過得好辛苦，就不停想令佢父母都開心。但係余香凝角色不停提
劉冠廷就係話唔係㗎。除咗佢，你唔係要令佢哋兩個開心，係你要過得開心啊！以後嘅人生係我同你去過落去，我同你先要過得開心。如果你今日都唔開心，我哋好難 keep 住落去。如果係覺得不停去，我覺得有少少係叫拯救劉冠廷出嗰個負面嘅嗰個情緒入邊，佢不停拉佢出，不停拉佢出嚟。咁當然啦，拉得多佢自己都唔開心啦，係啊，因為佢都係新娘，佢都係嗰日嘅主角。咁佢後面有啲兩個之間嘅一啲衝動啦，即係有啲拗撬佢兩個都。咁我覺得其實呢個位係 exactly 就係。我覺得有少少就係講翻未必係要個人成長，或者係個人成長，或者唔係純粹以前嗰啲電影，我哋成日睇開就係一個人有啲咩點化咗啊，即係唔止嘅，可以係放下，可以係 let it go，可以係好似即係呢出戲咁樣，之後就係我同你將會過我哋嘅人生，不如我哋就將呢件事冇辦法粉筆字抹咗佢噶啦，但係只係我哋人生過去嘅一部分，我哋將來要一齊面對嘅係將來。我覺得呢個位都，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對我嚟講都幾感動，因為我覺得即係講緊一個新嘅思想模式俾我聽，就係、其實都唔係淨係以前嘅即係嘢一定要啊，我哋要和解，我哋要你一定要同我對唔住講道歉先係完咗件事，有啲嘢可能唔係嘅。其實呢套咧我自己睇，可能即係我都聽唔少嘅朋友講話啊，呢套嘢佢哋覺得麻麻地係因為之前預設咗即係一 pair 夫婦啦，要搞2場婚禮，仲要互相隱瞞，應該係會有啲蝦碌嘢啊，會有啲即係嗰啲其中之一係啦，即係我係啦，即係會有錯誤嘅期待嘅感覺，但係睇落去就覺得啊，原來係咁即係講咁個人咁有啲原生家庭問題啦，跟住又好似好沉重喎後邊，跟住但係我自己係 OK 嘅呢啲位，跟住我係一路睇落去，即係我覺得台灣應該同香港應該差唔多嘅搞婚禮，就係好唔係啊！我見佢好多嘢喎，即係我覺得比較繁複，即係更加傳統係係啊，嘛？更加我見佢又唔知要擺晒啲咩大禮啊，跟住敬茶你又要講啲乜嘢啊，要講啲咩出嚟？我覺得係因為我自己現實中我都有做參與婚禮幾次啦，咁樣嗰個繁複嘅程序，我覺得冇咁高啊，所以真係好辛苦。如果台灣結婚嘅台話，灣係好恐怖。好多唔同嘅即係習俗啊係係我都有幫我個朋友去做過伴娘嘅，咁所以唔係姊妹，跟住所以我係咦。即係完全唔同嘅，有啲嘢係，即係你會覺得啊咁樣嘅咁樣，即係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即係新知識啦，對我嚟講即係，但係我會覺得好煩啊，點解可以咁煩嘅咁樣咯？因為我就係覺得即係成個過程，即係搞婚禮同埋同父母溝通，都俾我一種好窒息嘅感覺。即係睇落嗰陣時，你就心諗唔好結啦咁樣，好想叫佢唔好結啦，唔好搞咁多事啦，或者係你哋兩個旅行結婚算啦咁樣。但係又即係男主角劉冠廷又不斷好堅持啦，所以其實我自己本身係即係我自己麻麻地余香凝嗰個角色嘅，因為我覺得咧。現實生活中真係有咁樣嘅女係啦，太好啦！即係佢好得太過分啦！即係你得太過分，跳過咁就即係呢個即係講話兩個即係劉冠廷同佢兩個唔同家庭背景成長，一個好有愛啦，一個即係好似離婚家庭咁樣啦。但係好有愛得嚟咧，我就心諗。即使你幾有愛都好，你都會將你嘅人生大事婚禮咁樣搞，俾個老公咁樣搞法，俾兩個即係佢嘅雙方嘅家長咁樣搞，你都 OK？咁我想問，如果你去到邊個階段，你會即刻即係如果你係余香凝，你去到邊個階段，你會即刻我唔結啦咁樣？係呢個邊個階段？你係啦，你邊個 step 你會覺得唔得啦咁樣？我可能都早期嘅喎，即係婚禮早期，我知要有2場我就已經唔結啦。即使包容到2場，跟住啊，即係2場呢一下你都會好啦咁樣。勉強咯，即係已經可能黑面咯。都 OK，但係都繼續嘅，咁係你邊個位唔好？跟住可能去到係咪朝頭早？總之就係阿爸講話墨魚麵唔得。即係如果呢個係唔知㗎嘛，呢樣佢知㗎。唔係佢知，但係對於即係點講？呢個係新郎嘅任性，即係新郎嘅堅持，因為佢哋好啦，佢堅持係佢堅持好堅持呢件事。係嘅。我覺得劉冠廷嘅角色其中一個位我接受唔到嘅位就係因為佢係好多奇妙嘅堅持啊！我覺得係。咁但係呢個對於佢嚟講係一個象徵嚟㗎嘛，個墨魚麵。係。咁但係我可能。
個墨魚麵已經係佢哋嘅定情信物嚟㗎啦，因為佢哋係墨魚麵先識㗎嘛。係啊咁但我嘅諗法就係其實呢兩場婚禮都係一個為阿爸一個為阿媽，你冇一場係為自己，你做乜要搞個入面落去啫？你本身就 fulfill 兩個老人家嘅期望。入面係為自己。係咯，某啲任性咯。已經加插咗呢個啦。係啊，我咁當然啦，呢出戲本身係想鋪呢個位就係哎呀佢都仲有啲堅持有啲任性，呢個就係為自己嘅嗰一 part。但係跟住我本人就會覺得係唔好為自己，任何嘢都唔好為自己，由頭到尾為兩個父母算啦咁樣。所以咧，點解而家婚禮咧要搞3場咧？一場為自己。係啊，但係如果要咁樣分，佢哋咁樣分法咧，就要搞多場㗎啦。嗱，一邊咧就係男家嘅，一邊係女家嘅，一邊係自己嘅，係。自己嗰個就翻嚟香港搞啦咁樣。係啦，即係應該而家婚禮普遍要搞3場㗎，你知唔知啊？咁樣唔係咁講啫，但係有㗎，係有會搞3。好辛苦啊！係啊，係，跟住阿劉頭先講咩啊？係你會去到邊個位你會停啊？應該真係墨魚麵，因為你即係其實你即係叫做定情嘅嘢啦，係啦，唔可以出現，咁係咪值得反台咯？我覺得可以嘅喎，因為其實你個婚禮已經好似唔係為你而搞啦，連一個菜式你都選擇唔到，咁其實呢個係咪你嘅婚禮咧？即係其實係男女主角都要諗嘅問題咯，即係係咯，因為個阿爸同阿媽，我覺得係即係好傳統嘅家長式啦，跟住又令我覺得好窒息嘅，即係好多位你都要暫停嚟唞一唞氣，因為嗰啲對白嗰啲壓迫式嘅大家長咧，我覺得有少少頂唔順嘅。但係我覺得就係呢個就係正點解佢哋會一齊到嘅原因咯，就係其實佢阿爸阿媽即係佢有一個咁嚴重嘅原生家庭問題，唔係婚禮呢日先知噶嘛。即係所以余香凝應該呢個角色就係設計，即係佢嘅 background 應該係已經會知道晒接受呢個咁有咁多問題嘅呢個老公嘅嘢咯。所以我覺得點解佢哋一齊到就係因為佢哋可以互相捕捉到一啲嘢咯。所以我喺度勸喻各位男士同埋女士，如果你嘅另一半係有一啲原生家庭問題，請繼續同佢一齊行落去。即係其實包容係咪？係啊，即係因為咧，講法咩？唔好放佢出嚟，保持住佢，唔好放佢出嚟。因為我見到一啲好 toxic 嘅言論啦，喺一啲唔同嘅平台啦，都會話，即係如果有即係你嘅另一半係即係可能有一啲原生家庭問題，千祈唔好同佢一齊啦，因為一定會好多問題發生，就好似呢個即係雙喜裏邊嗰個男主角咁樣啦。但係其實即係覺得所有嘢都係可以即係有機會可以去解決嘅，咁同埋。唔係原生家庭問題都有好多問題㗎啦，咁係咪一個另一半有問題就要放開佢咧？咁所以就大家記住一齊創造你哋嘅未來，係有可能去轉化嘅一啲嘢係。但係我覺得呢個 case 適用於其中唔可以雙方都係有問題咯，即係單方。你諗下，如果你呢個電影入邊兩個都係有感情咁嘅角色，你呢樣玩唔到落去啊！所以你始終呢一樣係余香凝嚟嘅。同埋雙喜其實俾咗條出路㗎啦，就係結咗婚之後你就要放低，你自己創造一個新嘅家庭㗎啦。你即係自己組織一個家庭，你就係自己嘅頂梁柱。重新開始啦，咁樣。係啊，我覺得呢個 ending 係即係好正向啊！成件事突然間覺得係，即係唔好期望你嘅救贖係人哋度咯，可能係自己咯。同埋老婆咯。要係余香凝要嗰種單咯身，人士都可以轉翻原生家庭帶俾佢嘅傷害。都得嘅，即係人生唔係一定要係結婚先可以脫離原生家庭嘅，大家都可以用好多方法去修復自己嘅，咁係咯，即係父母嘅諒解係一種，但係父母唔諒解都可以有自己嘅出路嘅。咁其實個男主角都幾勁，因為頭先咁講，咁我諗翻佢係一個我都覺得係好窒息嘅，即係睇都覺得好辛苦啊咁樣嘅情況下，其實佢成個人都唔算行歪咗好多，即係我會覺得佢正常同人相處。咩意思啊？即係原生家庭有問題。唔係，我唔係攻擊大家佢嗰啲原生家庭嘅人，即係我只係覺得，即係通常如果即係一講到呢啲就會覺得如果原生家庭有問題，可能佢即係唔係話走歪，但係性格可能孤僻啲啊，或者係即係可能會靜少少啊咁樣嗰啲咯。你好似覺得俾人攻擊咁。係啊，我冇攻擊㗎，係我哋平心而論，唔係
係咯，即係我覺得都好，即係佢好正常啊！佢成個嘢冇即係嗱，因為點解我咁講？其實我唔係要攻擊你，亦都唔係諗起你啲任何嘢。咁你諗下我哋之前提過嘅情感的價值，咁就係家姐會係一個好缺失嘅狀態噶嘛。咁呢個亦都係會大家諗到睇到嘅時候好 expected 嘅一樣嘢，就係因為原來find out 到翻佢後面個家庭係有啲問題嘅，咁所以。家姐會係咁樣，咁但係今次劉冠廷係冇咯，即係你問我會覺得佢係一個好正常嘅人啦，同埋我覺得點解somehow唔係都話唔係攻擊你啦，唔係我諗緊正常呢個係點樣落嘅判斷啫，即係去到乜嘢位一個人係正常唔正常，即係其實我覺得，因為總會有一啲人一定有一啲。可能比較indecisive 啊，比較惡啊，即係你所有都係比較嘅啫嘛。咁所以其實正唔正常就好難。即係我講緊，就算係唔係討論佢呢個人本身有冇一啲比較明顯嘅問題，但我本身就算當一個即係 background 上比較完整嘅家庭都好難話，因為完整家庭都可以出一啲係嘅，所以我覺得但係，所以我意思係一個人正唔正常，好似係一個 scale 咯，好難直接話佢係一個正常人，即係只可以話。或者咁講，我會覺得佢都很有勇氣面對佢嘅爸爸媽媽，應該咁講，佢係嘗試將兩方面嘅條件都 settle。咁其實因為我冇記錯嘅話，印象中其實佢阿媽somehow係妥協咗，即係佢唔一定要有一場婚禮㗎嘛，我有冇記錯？定係純粹因為？我自己睇嗰陣，我覺得劉冠廷係偏向媽媽多啲嘅，即係佢會中意媽媽多啲，同埋希望同媽媽創造回憶啊，或者為媽媽嗰邊着想多啲啦。所以其實我冇記錯嘅話，佢媽媽嗰場婚禮係深刻佢自己偏向個人多啲，即係佢想媽媽都有翻呢場婚禮，而唔係單獨爸爸咁樣。所以佢無論係爸爸定係媽媽，我覺得佢都敢勇敢地去幫佢哋 fulfill 啲嘢，或者直面佢哋啦，即係嘗試直面佢哋，去完成呢件事。咁我就會覺得比起可能一般我哋會諗到或者預示到嘅原生家庭有啲問題嘅孩子，我就覺得佢呢方面都做得，即係佢自己本身個人都成長得幾好咯。你問我？但係其實我會覺得其實佢係有問題嘅，即係其實雖然你話佢都面對佢阿爸阿媽嘅即係要求啦，但其實。但其實最後尾佢同佢阿媽對峙嗰場咧，其實佢咪就係話即係阿媽就話其實我唔介意你阿爸嚟嘅喎，但其實佢根本就冇將呢個 invitation 俾佢阿爸，佢知佢阿爸一定係唔高興，或者係知道其實阿媽你都係講嘅啫，你點會真係？佢有話帶佢去，跟住佢阿媽揈開佢，睇到唔喐啊嘛。唔係我知，但係呢個係之後，但係其實佢之前嘅時候話會將阿媽呢個 invitation 俾阿爸，其實佢根本就冇啊嘛。係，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嗰個所謂嘅，即係我覺得佢比較可能弱啲嘅位，就係其實你問我覺得係就係慣咗去討好人咯，即係佢冇諗過，即係其實如果你話佢真係，即係呢個我諗都係呢套戲嘅一個大啲嘅成長位，就係佢終於知道自己唔需要再去求愛或者自己一啲開心唔需要建基喺阿爸阿媽開唔開心度嘛，就係佢揾自己嘅開心啊嘛。而呢個我諗係就佢比較爭啲嘅位咯，所以我覺得係㗎啦，即係呢個原生家庭可能總會帶到一啲即係爭啲嘅嘢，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就係好啦，頭先講就係即係呢套戲都冇特別要即係希望大家大團圓結局啦，即係就算阿爸阿媽最後尾即係連一幅相都冇一齊影，但係即係佢哋都可以有一個轉化嘅機會去即係揾到一個開心嘅方法，一個出路咯。係啊，呢個我都係 surprise， 因為我以為最尾點都會可能有張叫做係咁以大團圓結局咁樣啦。因為你問我現實中我都有朋友嘅父母係離咗婚，咁真係到影相嘅 moment， 即係為咗叫畫面靚啲啦，咁係真係會很願意一齊影相嘅。咁但係佢哋嘅關係，你問我唔係太好啦，特別即係離咗婚之後都咁，所以即係有時就係為咗仔女會咁樣叫做 step down 一步。咁但係片尾係冇，片尾影相嗰陣佢哋都冇，我都有少少 surprise， 但係我覺得即係 OK 咯，就係咁咯，即係可能係啊。咁係咯，咁我哋頭先都講咗3套戲啦，咁雙戲可以喺 Netflix 睇啦，咁我哋都高度推薦呢個UFO 離奇命案同埋一個盆滿誕生，大家快啲去戲院睇啦！冇錯，係谷下票房耶！
支持下港產片。同埋我覺得有啲戲就係頭先我哋不斷強調就係即係氣氛係一係定啊係好過你喺屋企自己係唔知用咩方法睇啦，係咁記住要去戲院支持啦。好，咁我哋今日都傾到呢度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同大家一齊傾埋先，拜拜拜拜。